個人咧，而家上緊呢只牦牛啦。哇！啲牦牛真係慘啊！我哋俾人騎啊！而家開始而家落水啦，噴落水。一個，我不騎啦，我只拍照啦，不拍。開湖啊！呢度點解咁多人咧？原來咧呢度好多魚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啲魚喺度等咩？等都食嘢喎真係。呢個喺青海湖嚟到呢度咧，一個叫斷崖嘅景點。一剎那彷彿若有所失的我，不知不覺心裏愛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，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。有好多樣。